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 Michael 睇到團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睇一間咧康德花園嘅高層單位。咁呢個單位最大嘅特點係咩咧？呢個單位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交通方便。咁呢度行緊去西鐵站咧，只需要係10分鐘嘅路程，係非常方便嘅。咁對於嗰啲喺市區通勤嘅 customer 群體嚟講咧，咁呢度行去西鐵站咧，只需要10分鐘。咁對於佢哋搭駁西鐵去到市區嚟進行通勤咧，咁係非常方便嘅。咁翻到嚟之後咧，唔使坐嗰啲巴士，即係亦都唔使坐嗰啲 shuttle bus，咁就可以翻到屋企啦。步行可以翻到屋企。咁所以咧，對嗰啲喺市區通勤嘅工商一族嚟講咧，呢個單位嘅話咧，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對於嗰啲老年群體嚟講咧，咁呢度周圍嘅話咧，空氣係非常清新嘅。咁附近咧就係屯門公園。咁咧得閒去嗰度咧，飲完茶去嗰度休息一下劑，休憩一下劑，去嗰度嘅話咧，溜一下步都係非常方便嘅，非常愉快，心情會感到非常愉快。咁仲有一個特點係對於嗰啲咁嘅剛需客嚟講嘅話咧，咁呢個屋苑嘅呢個盤嘅話咧，而家呢個價錢咧係貼近市價嘅，係貼近市價。咁咧對於嗰啲係投資客嚟講咧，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唔錯嘅選擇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度講緊係出租嘅話咧，都能夠係而家最低 lowest 嘅 price 咧，都係能夠去到係12000蚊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412尺，係屬於一個係兩房間隔嚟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我身後嘅燈光咧我身後嘅陽光咧係非常充沛嘅。入到去嘅話咧係非常嘅感到歡樂，而且咧係感到係非常嘅舒適。咁呢種單位嘅話咧，喺風水學上嚟講咧，就叫做係陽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睇到嗰個單位嘅話咧，係覺得心情舒暢，唔會有種壓抑嘅感覺。入到去嘅話咧，係好開揚嘅。入到去嘅話咧，俾人一種係 bright 嘅咁嘅感覺。呢種單位嘅話咧，入到嚟嘅話咧，四周你一睇個四周係非常光猛。咁睇咗之後嘅話咧，心情亦都係非常愉悅嘅。咁呢個係首要嘅一點。好，咁大家而家咧跟住我嘅鏡頭去參觀下呢個單位。好 ，Let's go。好，我哋嚟睇下個廳先吓。咁呢度嘅間隔咧係非常四正嘅，間隔分明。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客飯廳係分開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客廳，呢邊咧就係飯廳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如果係想租嘅話咧，亦都係非常方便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係喺租盤裏面罕有嘅係有家私嘅。咁咧，香港大戶即係啱啱嚟香港嘅嗰啲朋友仔咧，可能係唔熟悉嘅，唔熟悉香港租盤嘅情況。咁香港嘅租盤咧，好少係有帶家私嘅。咁呢度咧係有家私嘅配置嘅。咁 OK， 我哋從呢個角度睇下啫，係咪好光猛、好闊落咧？咁呢種間隔嘅話咧，係非常之正嘅。新樓嘅話咧，邊有咁靚嘅間隔俾你啊？真係啊！而家真係啊，講真嗰句嘅話，所以點解話呢種咁嘅30幾年嘅樓齡嘅盤咧，仲會受到客嘅追捧咧？最緊要就係嗰個間隔靚啊，個間隔靚。好，大家而家跟我鏡頭去睇下窗外嘅景色先。哇，今日嘅天氣好好喎，哇，藍天白雲。不過咧，講真嗰句咧，周圍嘅景就麻麻啦，都係樓景，但係都能夠睇見一絲青山，同埋都算係比較多嘅藍天白雲啦。嚟睇下呢個 kitchen 先。咁呢個 kitchen 咧係一個梗錘嘅佈置。咁咧梗錘嘅話咧，而家喺新盤裏邊咧，唔使我多講啦，好值錢嘅，係咪？起碼多幾廿萬噶啦。咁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咁嘅 kitchen 嘅話咧，主人家係花咗好多心思嘅。可以睇到有washing machine啦、新盤啦、煮食爐啦、櫥櫃啦、煙機啦。可以咁講嘅話咧，喺裝修方面咧，主人咧係花咗好多心機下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再去參觀一下呢個咁嘅係洗手間，睇下佢嘅衛浴設備。咁咧呢個從呢個角度睇下啫。咁白天嚟講咧，都算光猛噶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噶，呢個廁咧係鋼廁嚟嘅。咁咧啱啱嚟到香港嘅嗰啲大陸嘅朋友仔咧，對香港嘅情況咧唔熟悉。咁咧我呢度要同佢哋解釋一下啫。咁香港嘅潮濕天氣，如果冇窗嘅話咧，咁咧就真係好惡頂嘅。有窗嘅話，通風咧係會好好多嘅。咁咧潮濕天嘅話咧，就唔會係太過感到係太過辛苦啦。
可以睇到係一個主人咧係設置咗一個係暫立式嘅保育設置㗎嘛。咁呢度嘅空間咧亦都係足夠嘅。好，我哋從呢個角度去睇一睇下，可以睇到騎個袋就可以入嚟入住啦。咁好，睇下呢間房先。咁呢度呢兩間房咧大細都差唔多嘅。咁而家咧我係開咗燈嘅，咁想俾大家睇一下即係睇得更加清晰啲。咁咧呢度咧係一張雙人床，注意係一張雙人床嚟嘅。咁嘅話咧，空間感咧都夠噶啦。咁呢度仲有個衣櫃，可以咁講話，提個袋入嚟就住得噶啦，真係非常 convenience。咁咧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再睇嚟睇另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咧我就冇開燈，因為我想大家 feel 下低嗰個白天嘅嗰個睇下白天嘅嗰個光猛程度。可以睇到咧，白天嘅話咧，都光猛程度亦都係好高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。好，從呢個角度再睇一睇。咁呢間房咧，亦都係有家私嘅。好，我哋再睇下窗外嘅景色。窗外景色就麻麻噶啦，講真一句，呢啲都係樓景嚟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呢啲景咧，亦都係樓景，冇咩特別之處喎。咁大家睇完呢個單位之後咧，如果係想揾我幫手嘅話咧，就記得喺評論區嗰度私信我啦。好，睇下我幫唔幫到手。OK，今日多謝大家。